咁點樣去揀合適嘅學校咧？其實好老實講，所有嘅 adult college、FE college 其實都係一個我哋嗌佢叫 training provider。即係佢哋都會有唔同嘅 exam board 或者唔同嘅 association 去跟嘅，咁佢哋要跟住嗰課程教啦，咁嗰啲 association 亦都會落嚟會做一啲 external quality review，即係我哋叫 EQA 啊、IQA 啊，即係佢哋會做一啲課程認證，即係證明你間學校 provide 得好嘅。咁所以你話點樣揀合適嘅學校？我諗交通啦，喺英國一定係考慮嘅交通問題啦。咁第二就係即係口碑啦，即係好唔好咧？因為其實就算我哋教 FE College，我哋啲學生都係睇口碑嘅，即係睇 Google review 啊，睇下即係邊個 tutor 教得好唔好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點樣揀合適嘅學校或者教學質素，你就睇 Ofsted 咯。即係你可以睇 Ofsted report 咯。咁因為所有 FE College 都要經 Ofsted 嘅。譬如我之前其實喺新興 College 度教過1年，就係咁啱就要中咗要做 Ofsted 啦。咁其實佢哋都係要經過呢一啲本身喺中學或者喺一個state school 要做嘅一啲嘅課程嘅認證咯。係啊。都係差唔多。我覺得你附近一定有一間 local college。係啊。即係我覺得就算咁你咪去睇下咯，即係 open day 啊、advice day 啊，去睇下究竟佢哋有咩課程啊，係咪小朋友中意讀書嘅地方？同埋都唔係讀書咯，即係我覺得同讀書好唔同，因為譬如你喺間預科書院咧，你可能仲要着緊校服啦，你仲要叫我哋即係老師即係 by surname 唔係 first name 啦，但可能佢哋 FE 咧，我哋已經係當你係一個我哋叫做 learning young adult learner，即係我哋唔叫 student 叫 learner，咁我哋都唔叫 teacher 叫 lecturer，因為嗰個關係有啲唔同，佢哋 first name 叫我嗰陣時係唔會用姓嚟講，就係因為嗰個關係有啲唔同，而我覺得FE 比係冇咁 academic， 但係亦都個關係係你係 prepare you for work 咯，真係係咁各類嘅課程有冇年齡嘅上限咧？其實冇嘅，真係我諗係啦，好多人都以為自己咧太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套戲叫 The Apprentice 咧？係一個唔知60幾70歲嘅，我唔記得咗邊個做咯。但係幾好睇嘅。都係即係佢覺得係 apprentice 呢個字好似係啲20零歲嘅人先可以叫做 apprentice，但係冇年齡上限嘅。但係多數你見到 majority 嘅都係大概20零30歲，但係其實我而家去做一個 apprentice 都得嘅，係啊，再耐啲都 OK 嘅，所以唔好覺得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唔好限死自己。不過有樣嘢就係一定要喺英國居住3年，咁你有證明文件可以證明呢樣嘢咯。不過 Greater London 好似已經 release 咗，即係你問翻啲 college，譬如我教緊嗰間咧，就唔係所有 course 都要住3年㗎啦，已經。即係佢因為佢同嗰個 funding 有啲唔同，即係我哋 Greater London 係攞嘅一個叫 GLA， 即係 Greater London Authority 嘅 funding，咁佢好似 release 咗呢個3年，咁你真係要 check 咯，咁你到 enrollment 嘅時候問清楚佢咯，咁就係啊，大部分都係仲要3年嘅，係啊。非常好。好，咁如果已經19歲咧，係冇免費讀 college 嘅課程。我諗除咗一啲佢寫住即係英文、數學嗰啲adult learners 係免費啦，但係呢個係咪日住咗3年？定係你知唔知？好似有啲唔使，譬如醫數嗰啲，我知道好似唔使咯。如果係 London，要 check 翻咯，係要 check 翻。但係其他嘅 courses 咧，19歲以上咧都係要俾錢嘅，就係除咗呢啲即係英文啊、數學啊呢啲咧，咁但係其實你問翻你附近嘅 local college 咧，其實佢哋都會答到你。